大家好，我係 Jack 啊。唔好意思啊，一段時間遲咗少少同大家出片啊。咁啊，因為阿 Jack 咧，除咗正職翻工嘅時候咧，其實都讀緊一個碩士啦。咁有時做嘢真係比較忙啲。咁啊，但係都想盡量同大家 commit 2至3個禮拜，起碼都有一條片啦。咁啊，令到大家都可以 keep 住個 pace 去學翻。而家最新嘅 Agentic AI 其實個趨勢係點樣啦？係啦。咁啊，前者都其實同大家鋪墊咗啦，慢慢學咗唔同嘅 LLM concept 啦。然後我哋由 LLM 嘅底層邏輯講咗咩叫 Agentic AI 啦，佢有啲咩 limitation，點解我哋要做 context management、context isolation 等等嘅嘢啦。好啦，咁呢個系列咧，我哋會咧開始咧有系統、工程化咁樣去設計一個 AI system 啦。我哋會講過咩叫 Agentic design pattern 啦，然後我哋會分咗咧大概4條片度啦，去講唔同嘅 common 嘅 design pattern 啦，係啦。我哋今轉就會講咗一啲 single agent、sequential 同 parallel 先，跟住下條片同之後咧就會講其他 add 翻少少嘅 design pattern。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呢個頻道，阿 Jack 係一位現職金融機構嘅 AI 工程師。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啲有關用 AI 提高生產力嘅實戰方法，令唔熟悉科技嘅普通人都可以變成輕鬆駕馭 AI 嘅 power user。如果你都想學下點用 AI 解放你時間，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好啦，咁開始之前嚟個好快嘅 recap 先。大家記唔記得我哋講過點解 AI agent 咁勁啦？我哋唔將所有工具懟晒俾一個 agent，教晒所有 example， 然後等佢可以幫我哋自動化做晒所有嘢咧。3、2、1，嗱呢個 moment 大家應該係答到啦。就因為個 context window 有限啦，個 model 嘅能力有限啦，我哋冇可能將所有嘅工具啊 example 懟晒俾一個 agent 嘅。就算佢未開波咧，佢就係 load 啲 context 咧都懟爆嗰個LLM 嘅個 context window 噶啦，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個 case 咧，我哋咧要將佢斬做唔同嘅 subtask，可以做一啲個叫 context engineering 啊，就係佢做嗰個 task 咧 specific 嘅 task 嘅時候咧，喺嗰個情況先 load 翻啲啱嘅 context 啦、啱嘅工具、啱嘅 memory、knowledge 等等嘅嘢啦。咁我哋亦都會講過咧，要做一啲分工合作啦，令到嗰唔同嘅 sub-agent 咧喺自己 specific 嘅領域咧可以做到最好啊！咁有呢個 context engineering 嘅 mindset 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講一樣叫 design pattern。何謂 agentic design pattern 咧？簡單嚟講咧，佢就係一個 architectural 嘅 blueprints 啊。喺我哋架構成個 AI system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參考一啲供應啦比較好用嘅 common pattern 啦，去設計成個 flow 咧，令到咧我哋可以 optimize 到咧呢個 LLM 佢個 performance。咁最簡單咧最 common 嘅 design pattern 啦，就係一個 single agent 先啦，係啦。咁大家都見過㗎啦，一個 foundation 嘅 pattern 就係一個 agent，我哋吉唔同嘅工具俾佢，等佢自己可以獨立地咧一個 agent 入面做 independent 嘅 reasoning 啦，用工具啦，然後去 complete 一個 task。好啦，一個 single agent 嘅 design pattern 例子就係我哋之前教 Agentic AI 都 showcase 過㗎啦。咁呢度就係一個叫做 travel planning 嘅agent 啦。咁佢仲有嗰個廣東話 MC 嘅 style 幫佢做 plan 行程啊等等嘅嘢啦。咁我俾咗一啲即係 weather 嘅工具啦，攞 current time 啦，同埋 actively search 啦，咁佢就係根據翻我需要去 plan 行程咁簡單嘅啫。咁下面我就俾一啲 two guidelines 佢啦，同埋一啲 example 佢去學啦，點樣去 plan 行程啦。有好處就係咧，一個 single agent 係非常之適合做一啲你個 scope 係 define 好咗嘅，係啦。咁我再 specialize 係淨係呢個 task 做到最好啦。咁但係個 downside 就係我哋講過啦，我哋越多工具對俾佢咧，如果你個 scope 想越 cover 越大咧，咁如果一個 agent 去做一件事咧，佢有機會咧嗰個 context window 懟爆啦，亦都因為咧越多嘢喺個 context 入面咧，佢個 performance 係會越嚟越差嘅。所以我哋咧諗用 single agent 嘅時候，要諗一諗咧，我哋點樣將個 scope 跌翻到最細，咁可以由一個 agent 去做咧，咁令到佢咧喺呢個 performance， 即係呢個領域嘅 performance 做到最好咧，咁就係一個叫最好應用方法啦。有咗 single agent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evolve into 一個叫 sequential agent 啊。有稱另一個名叫 prompt training 啦。簡單嚟講就係將一個複雜嘅 task 我哋斬件去一個 linear， 而且每個 task 係一個獨立嘅 step 咧，去俾唔同 agent 咧去分工合作處理啊。俾個例子就係咧，可能呢個 step 我係一個做drafting 嘅 content 嘅一個 agent， 即係一個 workflow 咁樣啦。咁我哋就首先第一個 step 咧，就揾一個 agent 咧，淨係 specialize 就係做一個 task 就係叫 information extraction， 係啦，佢淨係專注做一件事嘅啫。然後佢將佢做到嘅 output 啦，佢 context 咧 pass 俾第二個 agent 就負責 draft 嘢。咁第二個 agent 就係好叻就係 draft content 啦。最後咧，佢就將佢 output 咧又 pass 俾咧一個 review refine agent 啦，去執翻頭頭尾尾，執到最靚就做翻 output。咁你見到咧，每一個 step 咧其實都係一個獨立嘅 step 啦，而且係一個線性咧，可以將一個想嘅 agent 咧
做咗 output 咧 pass 落去下一個 agent 度啦，令到每一個 agent 咧佢就淨係專注做一件事做到最好，然後咧將佢 output 咧 pass 俾第二個 agent 又係做到最好，如此類推。咁啊非常之 straightforward 嘅一個 workflow 嚟嘅。實質嘅 sequential agent 嘅例子咧喺 Divi 上面俾大家望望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幫我做 research 同埋 draft report 嘅一個 workflow agent 啦。你見到第一個 step 咧，佢就係一個 prompt refiner 係啦。咁可能 user 入嚟個 prompt 咧，佢就會有一個 agent 咧幫我咧寫好啲個 prompt，幫我 refine 佢啦。咁第一個做法咧，佢就會 output 咧兩樣嘢嘅。第一個咧就叫做咧 online search query， 咁就負責俾下一個 agent 咧做 online search 用嘅。第二個咧就係一個 KB search query， 就係負責咧去 internal 嘅 database 睇下有冇啲相關嘅資料，如果有嘅就會攞嚟做 supplement 咁樣啦。嗱呢個之前都有講過㗎，點樣用一個點樣我哋可以整兩個 output 出嚟咧？其實咧就會用翻下面咧一個叫 structure output 嘅嘢，大家可以自己 configure 係啦。咁啊揀翻咧我哋就係要兩個 string 嘅 output 啦。呢個 agent 做完嘅 output 咧 pass 俾下一個 agent 做 researcher 係啦。咁呢個 researcher 就係攞 Tivoli 專係幫我上網揾嘢嘅啫，佢就有個 professional researcher。咁我俾佢 query 咧就 pass 翻上一個 agent 嘅 output search query pass 翻落嚟，咁啊俾佢自己 iterate 啦。咁咧佢做完之後咧，佢下一個位咧就會用翻我哋啱啱嗰個 KP search query 去睇下 internal 有冇啲有用嘅 database 嘅資訊攞翻落嚟。最後咧將咧呢個 context 係呢個 database 嘅即係 internal database 啊呢個 context 呢位咧就黐翻落嚟呢度啦。咁咧呢個 researcher 嘅 finding 咧亦都會喺呢度貼翻落嚟。咁佢就會有晒 internal 同埋 online 嘅嘢咧。去幫我 draft 個 report 啦，咁咧最後就出翻個 answer 出嚟，就係呢個 report 嘅成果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 sequential 嘅即係由 research 到 drafting 完成嘅一個 workflow 啦。就見到我而家問佢有最新 Google 嘅最新 earning report 係點咧，佢就識幫我咧做晒成個 workflow，有晒 citation 咁出嚟啦。sequential agent 咧其實嗰個優點都非常之明顯嘅，佢就係一個 step 一個 step 咁去啦，咁啊非常之簡單易用啦，亦都要 debug 起上嚟非常之簡單嘅，係啦，我哋好快可以揾到邊一個部分咧係出錯咗去 debug 啦。但係佢嘅缺點都好明顯嘅，就係我哋一個 step 一個 step 咁去咧，如果我哋做一啲 heavy loading 嘅 task，比如話我哋而家可能 web scrap 咗可能100個網站，然後我要做 summary。每一個 summary 一次，而你一個 sequential 一個咁樣去咧，其實就會好慢嘅，你做得好耐嘅。咁所以呢個 case 我哋就用第二個新嘅 pattern，就叫 parallelization 啦。好啦，咁所謂嘅 parallelization 即係平衡咁樣去行啊，其實就顧名思義，就係將一個 task 啦變做獨立嘅 agent 嘅 subtask 啦 ，concurrent 一齊咁樣去行啦。咁個目的咧好簡單，就係去 improve 個 speed 啦，將一個複雜大嘅 task 啦 pack 做唔同嘅獨立嘅細 task 咧，俾 agent 一齊去行咧，去 speed up 成個速度啊！好似啱啱呢幅圖為例啦，可能我呢度就有3個 agent 去做唔同嘅嘢，然後我哋最後咧平衡行完之後就將個 result aggregate 去 return 翻個 final output 出嚟。我哋啱啱點解咁強調咧行 parallelization 咧？有一個前設係你一個 task 咧個 subtask 咧一定係要完全獨立咧。咁呢度我哋就要講一個 concept 叫 race condition。咁 race condition 其實係一個 computer science 嘅 concept 嚟嘅。佢講嘅例子咧，其實就係咁簡單啫。例如你想象下 multiple agents 去我哋做一個 task，而個 task 唔係完全獨立嘅。可能我而家就係幫你買演唱會飛嚇，簡單一件事係啦。咁如果同時間 A 同 B 兩個 agent， 如果我哋咁啱 book 緊同一個位，可能 A 君撳先俾緊錢㗎啦，由 B 君都撳咗入嚟，一齊俾錢。咁咧 A 君咧可能已經係過咗數啦，買咗呢位。而 B 君啱啱又做緊呢件事喎，由 B 君個 record 咧喺呢個時候就會喺 database 上面冚咗 A 君嘅 record 啦，而 A 君就變咗就算過咗數，佢都係冇咗個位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叫 race condition 嘅例子啊，就係你 multiple agent 一齊 read、modify 或者改一啲 share resources 嘅時候咧，可以係 database 啦，可以一齊改 document 啦，喺一個時間發生嘅時候咧，就 lead to 一個叫 corruption 嘅問題啦，令到啲 data 係唔升啊。咁咧，我哋喺 computer science 我哋就可以即係有其他一啲方法啦，例如用一啲 log 嘅方法啦，去防止呢件事發生啦。但係咧喺 parallel 去行 agent 嘅時候，我哋就即係少咗好多呢啲 mechanism 啦。咁我哋可以做一件事，就係 make sure 咧每一個 task 係完全獨立於大家之間嘅。比如話我啱啱講咧，可能我而家就係做 web scraping， 然後嗰100個網站係完全獨立嘅，個 agent 之間咧係就算點樣用咧都唔會影響到大家嘅。咁呢啲 case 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去做 parallelization 咯。好啦，咁呢度俾一個實質嘅例子，大家去感受下啦。用 Divi 去行 parallelization 嘅 agent 會發生咩事啦？係啦，咁呢度我就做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news web scraping 嘅一個 agent 啦。係啦，佢做嘅嘢好簡單嘅啫。嗱，我哋呢度咧第一個 step 就會喺一個撈一個叫 tech news 嘅 RSS 啊，係啦，咁就係攞一啲最新嘅 news 啦。咁你覺得啱啱行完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咧喺右下角就會行咗咧一個根據呢個 RSS 嘅網啦，攞5個，我暫時行咗5個先啦。佢就會攞咗啲 news 翻嚟啦，咁啊得啲 title，好簡單嘅 content 同埋個 URL 啫。我哋咧就會用個 code block 咧
去攞翻呢啱啱呢個 list 啦，又下一個叫 iteration 嘅 node。咁呢個係一個 parallel 嘅 node 嚟，大家見到呢度有個 parallel mode 啦，係咁好簡單嘅啫，佢就會將啱啱嗰個撈翻嚟嘅 news 啦，係啦，然後我哋咧會喺呢個 iteration 入面咧去真係 extract 翻啱啱個 URL 啦，啊，你要 extract 翻 URL title 同 content 啦，係啦，然後咧用翻一個叫 HTTP request 去入翻個 link，攞翻入面嗰個 full content 翻嚟，又揾 LLM 咧幫我 summarize 翻呢個 content，用100字去 summarize，最後咧就咧砌翻出去一個有 URL 有 content 有 summary 嘅一個 object 出嚟，又 pass 咗做一個 string， 然後俾翻個 user。而呢個過程咧，你見到咧，我哋剔咗一個叫 parallelization mode 嘅，咁我用緊呢個 node 咧，其實就係叫 iteration 嘅 node 嘅，係啦。個 input 就將啱啱個 list 入嚟 ，output 咧就將我哋咧呢個 return object 即係砌好嘅 object 咧，咁我喺呢個 iteration mode output 翻出嚟，係啦。咁我最多可以有10個 agent 開 parallel 幫我做呢件事。好啦，我哋一齊睇睇咧個效果係點樣啦。咁我哋首先咧就會喺 tag RSS 度攞一啲 news 啦，咁我限咗5個啦，係啦。咁咧呢度咧就會限一個 parallelization 去做啱啱我哋講嘅件事啦，係啦。咁如果你係一個 sequential 嘅 case 咧，你呢度咧由頭到尾你就要行5次咁耐啦。但係你見到咧，我而家行 parallelization 咧係一次過刪咗5個 agent 幫我做呢件事啊。你見到個速度就真係快好多嘅。個前設咧，大家都要諗清楚啦。究竟我哋將呢個 subtask 咧斬嘅時候咧，會唔會有 race condition 嘅出現咧？係咁，因為咧我哋用緊呢個就 web scraping 咧，其實就冇呢個問題嘅，因為你每一個網站咧做 web scraping 啊，做 summary 咧，完全係獨立於大家之間啦。咁呢個 task 就非常之適合用呢個 parallelization 啦。但係如果我哋諗一個 case 係，我呢個task 係會用到啲 share resources 嘅，我哋可能一齊 read write 一啲 document 嘅。咁呢個 case 咧就唔適合用 parallelization 啦，可能你就寧願用翻 sequential 嘅方法啦。我哋寧願要翻個可靠性，都唔要嗰個即係嗰個速度啊，係啊。咁呢個大家就要用嘅時候就要注意下啦。咁臨完之前咧都俾翻個 pros and cons 嘅 summary table 大家啦，幾時用 sequential， 幾時用 parallelization 咧？係啦，sequential 嘅 agent 咧好明顯就係簡單易用啦，容易 debug 啦，但係問題就係比較慢嘅，係啦，因為佢一個 step 一個 step 咁樣去啦，亦都係個 output 係 depends on 上一個 agent output 去行落去啦。咁 for 大部分嘅 use case 其實呢個 sequential 係夠用嘅，係啦。咁我去到一啲可能 heavy loading 嘅 task，咁你就可以諗諗啦，會唔會用 parallelization 會好啲咧？但係用呢個 pattern 之前咧，大家要諗多少少，會唔會我呢個 task 係有 race condition 出現咧？同埋我都要諗多少少，我哋點樣將大家 parallel 做完嘅 task 去 merge 埋一齊啦，係啦。如果有 bug 嘅時候咧，佢揾即係 debug 嘅難度一定係難過你 sequential 去嘅。咁但係你諗到呢啲嘢解決到嘅話咧，其實佢俾到你嘅就係 speed 同埋 performance 會快好多啦。for 你做一啲 research loading 嘅heavy loading 嘅嘢咧，其實係非常之有優勢嘅。咁就係咁多。有問題嘅大家喺下面同我講啦，我再同大家 catch up。拜拜。今日條片係咁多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